喂，一個人咁靜喺度睇乜嘢啊？你理得我啊？乜講啊？啊，嚟啦嚟啦嚟啦！係嚟咗啦，我女嚟咗啦，嚟接我翻去啦。係啊。梁叔，你去邊啊？我趕時間啊！我女而家嚟接我翻屋企，第日先請你飲茶啦。係咁先啦，唔該晒姑娘。梁叔，唉，咁遲嘅。誒，阿爸，喂，細妹啊，咁耐先至嚟到嘅，走啦走啦走啦走。誒，走㗎啦，走㗎啦，你好掛住我咧。係啊，我好掛住你啊。誒，咪住先，我留嗰啲錢喺中心度喎。我入去攞翻啦，如果唔係俾人攞晒㗎啦。阿爸，你陪我入去攞好嘛？咁論盡㗎，行啦行啦行啦。誒，老豆啊。嗯。哇，你今日着得咁靚仔㗎嚇，中心啲姑娘同你揀㗎。咩？我自己揀㗎，誒，好靚啊！哇，咁咪一日俾人讚到你黑咯。係啊，中心啲姑娘咧，成日讚我有型，讚到我都唔好意思。誒，咁啊唔係啦，老豆，你快啲帶我去睇下你間房啦。我知道你間房門口啊有你張靚仔相㗎喎。好啊。嗱，你睇下，我影得幾有型。哇！真係好靚仔喎，啊真係啊！唉，哇！阿爸，你睇下你間房幾大嚇？係啊，係啊，好大㗎。誒，阿爸，我見你咧喺度已經住咗成2個幾禮拜啦，都住得咁好，我真係安心啫。係啊，真係好好㗎。啊，食完又瞓，瞓完又食。誒，仲有啊！我聽我啲姑娘講咧，話你喺嗰啲計數小組啊，同埋講故仔小組裏邊好醒喎，老豆。使乜講？你老豆我啊，真係好醒目㗎。呢啲咁嘅嘢，10歲啦嚇。誒，等我第二次咧嚟探你嘅時候，帶埋你本相簿嚟，你有機會咧就俾啲姑娘睇下，睇下我老豆啊以前係幾咁醒先得㗎嚇，好嘛？俾佢哋開下眼界。跟埋，誒，啊呢度啲姑娘幾好喎，哇！幫你洗乾淨晒啲衫，仲擺得咁好添啊！阿爸，等我同你掛起佢嚇。誒，羊毛衫唔使掛㗎，摺埋佢擺落櫃桶就得㗎啦。哦，係咩？哦，好好好，咁我幫你摺好佢先，啊，擺落去嚇。冇錯啦。